我覺得英偉達要收皮㗎啦，下坡路嘅，知唔知？因為國內嘅技術咁勁。屌，點解國內嘅技術勁過英偉達嘅啫？目前英偉達係最勁嘅，問題係未來2-3年。係出啲新嘢係咪？取代佢係啊。係 DeepSeek 嗰啲咁做低佢係咪？係啊。屌，你唔記得英偉達係騰訊嚟嘅咩？即係你出咗一個嘢，我可以收購你或者炒到你，知唔知？可以湊啊！問題係國內政治嘅原因，佢劃分㗎啦。你睇，依家都唔買你芯片啦。咁我學你就得啦，你明唔明啊？你出咗啲蒸餾係咪技術？我都可以學你啊！你抄我係咪？唔會覺得冇面㗎，我抄你啊，係啊！我抄你問題，我有400萬個開發者喎，我有好多用戶喎。我變咗騰訊喎。我覺得其實佢依家賺錢，譬如話利潤去到70%幾。係啊。好暴利。第二咧，你主要嘅客戶其實係美股七姊妹。係啊。Meta、微軟嗰啲啊嘛，甲骨文嗰啲啊嘛。係啊。嗰啲公司如果未來佢冇咁賺錢，佢就收皮啦。因為佢冇英偉達依家冇中國嘅用戶市場啦。其實中國嘅係最大有前景嘅，最多前景嘅。問題因為依家政治原因，佢冇呢啲客戶啦。係啊。佢點增長咧？佢好難維持佢增長嘅。唔係啊，呢家佢嘅 Q1嘅增長點佢講咗啦，主權 AI，即係好多國家，譬如有錢嘅阿聯酋啊、中東啊、沙特啊、科威特啊嗰啲全部買佢嘅，一個都唔少，一個單都幾百億嘅喎，做晒佢哋都唔夠做。中東沙特嗰啲買佢做咩咧？買佢搞翻個自己嘅原意啊嘛，嗰啲阿拉伯賣雞腸嚟啊嘛，咁啊嘛。咁啊？啲語音都要保存啊。哦，搞成佢政府嘅大模型係咪？係啊，人哋都有中國移動、中國石油㗎，人哋都有㗎。你全部嗰啲企業都要部署系統㗎。問題就算中東客戶買，佢一個中東客戶頂唔頂得上 Meta 呢啲公司咯？差唔多㗎啦。嘅應用場景。一個單都300億㗎啦，10個咧就3000億啦，10個都3000億啦。問題你要維護高增長啊！你3000億都唔夠啊！高增長你仲未搞明白嗰個消費端啊，嗰個 PC 啊，呢啲電腦就係傳統嘅 Windows 嚟嘅。係。呢啲要搞成個 GPU 芯片嘅。呢啲都要用英偉達嘅咩？係啊，呢個消費市場我哋仲未搞，無人機嗰啲咧仲唔係 AI 嘅，仲係遙控器嘅依家。知唔知？呢個係生活上嘅，仲未計嗰啲車喎。依家同 Benz 合作啦，馬上要同寶馬要合作啦。全部裝晒英偉達嘅芯片，點解要裝佢芯片呢？因為佢開發者多，入邊要用嘅嘢多。因為英偉達已經變成騰訊㗎啦，你有咩新技術出嚟，我即刻買咗你。佢之前個 TPU 勁，係咪買咗個 TPU 團隊200億啫？錢唔係問題啊，屌，一日就賺到啦。咁啊？賣咗我相對多咗個功能，你知唔知？等於騰訊本來只有聊天嘅，係後邊你出打牌，我可以打牌。農場我又炒個開心農場，我變成巨無霸喎，但係佢用戶好多喎。但係佢依家主要客戶都係美股七姊妹，我哋覺得。第二咧，依家仲有個資本嘅睇法嘅問題。你唔好睇佢本身係美股七姊妹，其實美股七姊妹咧係批發商，佢賣翻俾個 C 端用戶用雲計算，嗰啲 C 端用戶咧指定要用嗰個英偉達嘅算力。因為英偉達嘅架構咧，佢入邊嘅可選嘅庫比較多，知唔知？即係其實佢個七姊妹咧係外包英偉達嘅算力賣翻俾人哋啫。其實七姊妹其實係二道分子啫。係啊，好多係用英偉達嘅芯片嘅。咁啊！全世界好多人好多客戶，主權 AI 咧全部用呢個咧。其實用呢個咧比揾谷歌定製 TPU 咧係平嘅，因為點解咧？買2張都可以買。其實我依家都可以買2張嘅，因為即係買咗我台車咁計啊。咁啊！但係我揾谷歌定製 TPU 有冇可能啊？屌，谷歌嘅銷售小姐借都唔接我啦，知唔知？你冇一定數量，你做唔到定製啊嘛。定製要批發單先接得到嘛？係啊，強喺呢度啊，英偉達啊。好啊！我睇好英偉達㗎，佢哋又好識做生意㗎。去上海買個菜啊，都同阿姨傾翻2句啊，唔係講笑。你谷歌嗰啲坐喺辦公室唔掂嘅。好啊，其他嘅內部會員群再講。好啊。